今日啪打開晒。我就唔即場試啦，我呢度放翻我當場試嘅效果。第二樣咧就係、我想買好耐噶啦，皮鞋 loafer。然後咧我就買咗一對好頹嘅驚皮鞋啦，其實有啲似 UGG 嗰啲款。我唔記得咗佢呢個名叫咩名，因為我多數買嘢都唔記得個名。人哋對啲名牌好有研究啊，冇單純覺得靚咪買咯。買咗好多衫，都係比較 basic 嘅款啦。因為其實我出街嘅時候咧，一般都唔會化妝啦，同埋一般都着得比較沉色嘅。其實我真係因為你哋，我先化妝同上鏡打扮。我平時係一個好求其嘅人，非常唔中意打扮。呢一個類似泳衣咁嘅物體啦，咁其實就着喺入邊度。咁咧你就可以着翻啲高腰嘅褲，咁放翻喺入邊，咁就會好型噶啦。黑色嘅 crop top， 跟住呢件好無聊嘅綠色背心，就係一條好長嘅連身裙啦。咁其實一着就出街就可以出門口，唔使再襯，非常好。然後咧就係一條短褲啦。跟住呢，哇，我好中意着黑色嘅，平時出街襯埋一套，咁就冇人睇到你啦。低調嘅奢華，我最愛嘅連身裙。呢一條雖然你睇落去非常之普通，但係佢好舒服，同埋佢超級顯身材啦，仲超透薄。我覺得佢着完之後，簡直令我有呢個Kardashian嘅感覺啊！好啦，我哋今日就開箱完啦。就算有幾多名牌都冇用，最緊要有一個好嘅身材先 carry 得住啲靚衫。所以我會推介金沙代襯。Bye。